好，各位同學睇下 DSE Physics Paper 2E2 Atomic World 2017年嘅第3條啊。When monochromatic lights of wavelengths lambda 同埋3/4個 lambda incident on 一個 cathode 啦嘅 surface of 一個 photocell separately，the stopping potentials are in ratio of 1:2嘅。What is the longest 嘅 wavelength of monochromatic light that can cause photoelectrons to be emitted from the photocell？OK，哇，講乜嘢啊？講緊嘅就係而家我係同一粒 photocell，我有個 lambda 同埋3/4個 lambda，我有兩隻光分別射落去嘅時候，佢呢個就話俾你聽，佢要用到嘅 stopping potential 1:2。OK，嗱，成個係關於 photoelectric effect 嘅故事嚟嘅。咁anyway 個故事如果要講就講好長啦。咁我哋就簡單啲，我哋應該有呢條式嘅。Ke 咧係咩啊？Ke 就係 HF 減 phi。呢個咩嚟㗎？呢個就係我哋講緊嘅就係射落去嗰粒嘅 photon HF，可以射落去呢個咩？呢個嘅個 cathode 啦。呢個 photocell 個 cathode 嘅位置射落去佢嘅 cathode 咧，跟住咧就佢要脫離到，佢要走得出嚟咧成為 photoelectron 咧，咁佢就係需要咧減走咗咧部分嘅 energy 去脫離呢一層嘅 metal surface 咁嗰個減咗部分嘅 energy 咧，嗰個就係叫 work function 啦，呢個係個 work function。OK，咁減走個部分 energy，咁即係好似咩咧？就好似而家就係佢話喺呢個 metal surface 上邊嗰啲 electron，咁佢咧就而家咧就有啲 photon 咧灑落去寫落去嘅時候，OK，咁嗰啲 electron 咧就執到粒 photon 喎，我執到粒 photon 多咗 HF 咁多 energy，多咗咁多 energy，跟住喂咁多 energy 可以走佬啦，走佬嘅時候，咁我哋要脫離呢一個 metal surface 嘅話咧，佢就一定要離開到佢咧。就要交低一啲錢係咩啊？佢走佬嘅時候有個肉樽，咁我就係喺個肉樽嗰度咧，我就要收埋個肉樽，我要交低咗一紮嘅起碼嘅 energy，咁我先可以收埋肉樽，跟住俾我逃離咗呢一個 metal surface 啊。OK，走出嚟嘅photoelectron，咁咧佢剩低佢執咗咁多，我譬如執咗100蚊，跟住咧我走佬我就要交低30蚊。俾個肉樽，咁我剩低咩啊？剩低70蚊咯。70蚊咧就係個走出嚟嗰陣時佢有嘅走佬嘅水腳啦。OK，咁呢個就係佢有嘅 Ke。好啦，咁呢個跟住啦，我哋話，咦，佢走出嚟嘅photoelectron咧，我最後咧又我哋有嘗試咧 apply 一個嘅 voltage 咧，我哋要停晒佢喎。OK，apply 一個 voltage 咧係停晒嗰啲嘅 photoelectrons 為咩啊？咁為嘅目標其實就係我係想去度下究竟佢而家走佬出嚟嗰啲 Ke 最大有幾多？OK，咁所以我哋就教一個 voltage 啦，能夠完全停晒啲 electron 嘅啱啱好。OK，咁呢個就 apply 緊一個咁樣嘅 voltage 落去俾佢，而我哋成功停到晒佢嗰個嘅 electron 嘅時候咧，嗰個嘅 voltage 我哋叫做個 stopping potential 啦。OK，而個 stopping potential 其實即係咩？我哋係令到咧嗰啲 electron 咧，我哋跨過一個咁嘅 potential。OK，咁即係佢係需要，佢會有一個嘅乘翻個 electron charge，佢呢度咧就係有一個咁多嘅 energy loss 嘅。OK，咁啱啱好我哋呢一個VS 呢個 stopping potential 咧，就會令到嗰啲走出嚟photoelectron咧就係冇晒 energy，跨唔到過去對面個 anode 度啦，跨唔到過去對面呢個極度啦。咁就係啱啱好咧，就係用晒佢所有嘅 Ke，所以啦，我哋就話個 stopping potential 乘翻個 E 咧，個 electron charge 咧，其實就係等於佢個 Ke maximum 嘅。OK 嗱，呢個都係 Ke maximum 嚟嘅。咁所以啦，我哋簡單啲，我哋就將兩條式連翻埋一齊咧，就係呢個啦。OK，好啦，咁我哋揾翻呢個 stopping potential 同埋個photon 嘅關係啦。OK，咁都仲未完成啊，因為咧呢度俾緊嘅 photon 咧嘅資料咧係俾緊 wavelength 嚟嘅。OK，咁所以啦，我哋再喺呢個又寫得清楚啲，就係咩咧？EVS 咧就係等於
hc over lambda 減咗個 phi。OK 啊，其實佢哋就係有一個咁樣嘅關係式嘅嚇。好啦，跟住啦，呢度就話如果我用緊嗰個light 嘅 wavelength 係 lambda 同埋3 over 4嘅 lambda，佢哋個 stopping potential 就係1:2嘅嚇。OK，咁咁即係點啊？寫出嚟咯。嗱，呢度啦，我哋再除走埋個 E 佢，好似容易啲。除埋個 E，呢度除個 E 隔離呢個當然要除 E 啦。呢個就係 hc over E 同埋1 over lambda 啦。好啦，咁呢度就話應該係咩？我如果擺一個 lambda 落去，即係擺呢個 lambda 咁我個 VS 跟住我擺第二個 situation，咁hc over E constant 嚟嘅啫，照晒啦，照寫晒啦。跟住我擺嗰個3 over 4嘅 lambda，3 over 4嘅 lambda，所以就係將佢倒轉咗啦。呢個就會有個新嘅stopping potential 啦。而佢哋個 ratio 咧係1:2嘅，ratio 係1:2嘅。OK，即係咩啊？即係 Vx prime 咧就應該係2倍Vs 嘅。OK，好啦，咁所以啦，跟住嘅就係點啊？跟住嘅就係我哋知道佢2倍喎，不如試下將佢連埋同一條式啦。有啲嘢可以約走咗，我哋會揾到之間有啲嘢嘅，應該係咪啊？咁我哋連埋佢做同一條式。好啦，咁所以咧就黐埋呢個關係啊。咁所以啦，就即係話咧，我哋將呢一條咧第二條塞翻個 VS 落去。OK，咁即係2倍乘翻呢個 hc over E over lambda 減走個 phi over E 呢嚿嘢，就應該等於翻呢個 hc over E 4 over 3 lambda 減 phi over E。OK， 好，哇，好鬼多嚿嘢。首先我哋約鬼走晒個 E 先，因為左右都係乘落去嘅啫。呢啲冇理佢啦。好，跟住嘅就係咩啊？跟住就係乘咗個2佢啦。我哋啲 hc 喺度啦，所以咧我哋得到嘅就係寫翻呢個，寫翻呢個咧就係2個 hc over lambda 就會等於翻2個 phi 啦。OK，咁呢個就係4個 hc over 3 lambda 就減 phi 啦。好，調翻走個 phi， 咁我哋就見到係調呢一個啦，過去隔離咁就變咗係加翻2個 phi， 減1個 phi 就變1個 phi。好，跟住咧呢一嚿嘢咧，我就掉佢過隔離，咁所以我就計到個 phi 啦，係咩？2hc over lambda 就減翻4hc over 3 lambda。好，搞咗咁大輪咧，我哋就計到個 phi 係咩嚟嘅？phi 係咩啊？phi 係叫 work function。work function 除咗係解我個 minimum energy require 去令到咧去讓咧啲負途熱場走到出嚟之外咧其實咧佢亦都可以話到俾你聽一件事，就係咩咧？我最低嗰個嘅 frequency 要幾多先至可以令到有負途熱場走出嚟？OK，咁嗰個就叫做個 threshold frequency 啦。點解啊？就係若果我啱啱好個 frequency，啱啱好個photon energy 係等於翻個 phi 嘅，咁我睇翻呢條式嘅時候，就係咩？啱啱好呢嚿減呢嚿就會等於0啦，係咪？咁啱啱好會等於佢嘅，再高少少，佢就係可以走到出嚟啦，又剩低咗 K2啦。OK，咁所以啦，就係我啱啱好等於佢嘅時候，嗰個時候咧。咁嗰個 frequency 就係我哋所講嘅 threshold frequency，OK，亦都對應翻就係等於咩啊 threshold wavelength 啦，OK，即係最臨界嗰陣時OK，嗰個嘅 lambda 或者個 frequency 係幾多？好啦，咁所以我哋見到喂呢度一打嘢，其實我哋就可以砌翻咧，對應翻呢個樣砌翻出嚟。我哋揾到嗰個咩啊？就係 longest wavelength 係 monochrome light that can cause photoreaction
photoelectron to emit。OK，其實呢度所講嘅呢個 longest wavelength 啊，其實就係個 threshold wavelength 啦。我最長個 wavelength 要幾大？OK，因為個 wavelength 越長，energy 越細啊嘛。係我最長 wavelength 要幾大？咁其實就係個 threshold 啦，呢個要計嗰個。好啦，咁所以執翻好啲符號出嚟啦嚇，咁啲數字就抽晒佢出嚟啦。咁其實就 xc over lambda 咁樣嘅樣。好啦，咁所以2減4over3，OK，咁即係1到1/3啦，2減1到1/3，咁啊減走咗1，咁啊即係1減1/3，咁就係2/3，OK，2/3，c over lambda。好，執翻好個樣嘅咧，將成嚿2/3塞翻落去個 lambda 隔離，OK，咁即係變咗3 lambda over 2啦。呢嚿嘢就係個 threshold wavelength。OK，咁所以就係答案 C 呢個3/2個 lambda。